大家好，我係藝術治療師李柔柔，歡迎嚟到生活中的藝術系列裏面嘅第4條短片隨心展。今日我哋會做一個比較細緻嘅創作，我哋用我哋嘅雙手開啟我哋創作嘅旅程。紙係一啲最容易揾到嘅材料，我哋可以用白色嘅紙啦、彩色嘅宣傳單張，甚至係印滿字嘅報紙都可以㗎。我哋只需要掌握少少簡單嘅剪紙技巧就可以將呢啲紙張重新賦予新嘅意義。今日安全鉸剪就係我哋嘅小助手，佢可以幫我哋將我哋心裏邊嘅形狀慢慢咁樣剪出嚟。而家我會教大家幾個簡單嘅摺紙步驟。咁喺我手上有一張正方形紙，我哋將呢個正方形對摺一次，佢就會變成長方形。我哋將呢個長方形再對摺多一次，佢就會變成一個細啲嘅正方形。我哋將呢個正方形今次對角咁樣摺，就會摺出一個等腰直角三角形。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為我哋嘅摺紙打好咗基礎㗎啦。摺紙嘅時候我哋可以留意下手指同紙張嗰個觸感，究竟係俾你咩感覺嘅呢？我哋基礎嘅紙張摺完之後就可以開始設計啦。咁我哋可以用一支筆去描繪，圖案方面可以簡單啲，唔使太複雜嘅，隨心咁樣畫就 OK 㗎啦。唯一嘅條件就係畫嘅時候要黐住紙嘅邊，咁樣我哋最終剪出嚟嘅成品先會連埋一齊㗎。咁我哋可以慢慢設計，唔使心急。我嘅設計已經完成啦。我喺呢度畫咗一個人仔，因為我呢條街都比較靜啲，我想有啲陪伴，所以就畫咗一個人仔同埋一啲啲嘅心心。咁設計完畢嘅時候我哋有一個小技巧嘅，就係可以將你想剪嘅部分就稍微咁樣填一啲顏色，咁係俾我哋自己分清楚要剪同埋要留低嘅地方。咁我哋設計完畢就可以開始剪㗎啦。咁我而家已經剪好啦，我哋打開睇下成果。我哋啱啱嘅嗰一個人仔而家已經多咗好多朋友仔啦。佢哋仲好似手拖手咁樣，而且中間仲好似有粒星星咁樣。我哋嘅設計可以隨意一啲，可以求其畫幾筆，然之後再篩選邊啲係要留嘅，邊啲係要去嘅。我哋跟住呢個圖案剪，打開睇下，其實佢都可以俾到你好多驚喜嘅喎。又或者我哋可以將我哋此時此刻嘅靈感去化成一啲小圖案，我哋去擺喺我哋嘅設計裏邊，唔使諗太多嘅，就咁樣擺喺我哋嘅紙張上邊。咦，打開嘅時候都幾靚啊！隨心剪就係咁自由、咁簡單。希望你下一次都可以喺城市裏邊，俾自己幾分鐘嘅時間，靜落嚟，停一停，剪一剪，感受下，做一幅屬於你自己嘅即興作品。希望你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可以俾心靈平靜落嚟嘅創作空間。
我哋下一節生活中的藝術再見。